放假就梗係要去玩啦！今次我哋唔使搭飛機，搭車就得啦。冇錯，我哋就係嚟到觀瀾湖度假區啦。第一站梗係去揾食先啦。我哋見到呢間 cafe 佈置得好靚，好似好有 feel 咁喎。我想講為咗呢餐飯咧，我成個禮拜冇食。我成年冇食過嘢。我呢度有三文魚，幾大塊？哇，好厚啊，好正啊！仲叫一個龍蝦包啊！即刻試下。多唔多龍蝦添？哇，超多啊！啲細菌，兩隻龍蝦。 5成熟嘅牛扒。哇，好正啊！野菌 risotto。呢個係煙三文魚菠菜薄餅。一爆佢先。哇！dirty。食到好迷失啊個人。食完嘢就係時候要去玩啦！呢度係全中國規模最大嘅保齡球公司，試下有幾勁先。我要 KO 你！1號選手。慢取勝。喂，唔好阻住地球轉啊！俾你學下嘢啊！你睇住，你望實啦！睇下你出醜啊！做咩啊？拆樓啊而家？定係鬥最快入坑啊而家？其實我今日嚟到呢度，我唔係為咗打保齡，我係為咗跳舞嘅。可能係世界上最好玩嘅室內槍。呢度講話嚟法國進口嘅裝備嚟嘅，我哋即刻入去睇下，有幾 C 有幾 S， 會唔會震㗎？射中咗，會啊！會嗌添啊！點解會嗌啊？打開的話，點用你就射不出這個子彈。巴西光年啊！只有打到我們發光的位置才會有得分，打到其他地方是沒有分數的。哦，打到你的頭上。啊，爆頭是沒有分數的，對，必須要打到。爆頭可是我開心那就爆。或者3年又3年，3年3。而家正式開始，啲好聲嘅，係喎，雙手七。遊戲開始，我哋係咪要主動出擊咧？其實應該。救命啊！喂，上面啊！死咗啦！向奇死咗啦！我哋航上。好刺激啊！我覺得而家好正啊！同埋咧，而家唔使真有子彈咧，唔會痛咯，但係好玩啊！玩到成身汗啊！係 game over 而家出嚟睇幾分先。難得嚟到觀瀾湖，梗係要試下打 golf 啦！呢度原來係健力士世界紀錄入邊世界上最大嘅高爾夫球會啊！仲有教練指導我哋添啊！教練話要 double L。好，而家試下先，希望揮到。去，哇 ，yes， 好 ，my try。哇！都係有掂到個波嘅，係快過入槍筒嘅。啊！有咩用啊？你咁樣都叫打到，天理都不容。呢度個商場仲有好多嘢行添。哇！我哋又食嘢啦，啱啱玩完，打完golf咧，消耗晒啲體力。冇錯，即刻食嘢要。勁得意！你睇下呢個3個漢堡包咧，一啖我諗可以食晒啊！得唔得啊？3隻小豬啊，佢叫。佢呢個一塊薄薄地嘅豬扒，試下先。咩叫一啖可以食晒㗎嘛？好食啊！我哋嗌咗呢度推介嘅水果茶，小朋友會好中意咯，因為成杯嘢都好甜，又好似好有水果嗰啲香味。
其實嚟之前都唔知原來觀瀾湖有咁多嘢玩㗎，我哋玩咗成日都玩唔晒啊！如果大家放假想去玩，但又唔想去咁遠，觀瀾湖不失為一個好選擇啊！冇錯，我哋下次再帶大家去食玩瞓啦！如果你中意睇我哋兩個，就快啲 like，今天只想食玩瞓啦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